咁樣你做某些手術或者某些事情之前，你都要知道確認咗佢包，咁樣你自己咪唔使自己被自負。呢一個 prior authorization 即係之前嘅審核書啦，係咪？長者要去攞之前嘅批核書，嗰一啲咧係經過醫生去幫佢哋攞嘅，唔係自己去攞嘅。咁譬如話有一個長者話佢要做一個細嘅手術，咁個醫生就話：哦，你要去某間醫院，邊日我哋就會幫你做呢個手術。佢就同你講塞咗個時間、塞咗個地點啦，係咪？但係佢喺後邊咧就會同個驗收公司去攞個批核書啦。咁佢哋就會攞晒個病人嘅資料同埋履歷，點解要做呢一件事，咁寄入嗰個驗收公司度。咁佢哋就做佢哋嘅審核啦。咁佢哋審咗之後咧，佢哋批佢就會寄翻封信過嚟同醫生講，OK，批係批啲乜嘢，佢亦都會有列明嘅。如果佢哋係唔批嘅，佢哋都寫點解唔批。OK， 所以有陣時有啲呢啲係咪多數 apply 係一啲譬如好特別嘅手術啦？唔係㗎，好多就算你去睇醫生，你話我去睇家庭醫生，我要睇眼耳口鼻，咁佢轉咗你過去個專科，佢響後邊都有個介紹信㗎嘛，係咪？佢俾咗個介紹信，佢個 first initial consultation 有可能唔需要其他個 prior authorization，但係個醫生話：哦，你裏邊有粒息肉，我要幫你割。佢嗰個咧就要同驗收公司去攞個批核書。點解？係因為嗰個咧就明確咁講明話，我會做呢個手術 ，I want to make sure I get paid。佢即係就申請咗先，即係你唔可以先斬後奏啦，可以咁講。大多數都係咁，除非係 emergency 啦。emergency，OK，I see，OK，所以 authorization 有陣時佢哋可能 confuse 話點解我做乜嘢我都要 authorize 先至可以做咧？咁其實佢裏邊係有呢個原因。有嘅，因為每一個公司，就算係驗收公司，佢都有佢包或者唔包啲乜嘢㗎嘛。咁樣你做某些手術或者某些事情之前，你都要知道確認咗佢包，咁樣你自己咪唔使自己被自負咯。如果唔係佢突然間話唔包嗰陣時，咁你 end up 你自己有可能係麻煩少少，但係其實係保障嘅長者嘅。OK， 保障長者其實唔係保障佢嗰間診所或者嗰間。你係保障個長者，話呢一件事係驗收會包，你唔需要俾錢。I see，OK，good。